裝修之前呢，就見到有大量嘅家私同雜物啦，咁啊需要清拆嘅。咁其實係清拆嗰個時間呢，都用咗一日㗎啦。咁拆晒、棄掉晒所有雜物之後呢，咁就會進行一個基本嘅保護先啦。咁就準備之後嘅鏟底工作嘅。咁做鏟底之前呢，我會先 check 個地板，有冇啲咩問題。咁基本嘅維修啦，咁維修完之後呢，先至會鋪返個中空板上個地板上面嘅。咁畫面見到啦，其實都有差唔多近2至3尺嘅位置呢，咁凸起咗嘅，咁需要修補。咁所以我直接呢，就揾個電刨呢刨咗佢先，之後先至再車磨嘅。另外呢，地板本身呢，嗰個時間都真係好多10年前㗎啦，咁好多位置呢都已經甩咗啦，咁要重新再釘過。而且有啲腳線呢，本身亦都已經係冇咗㗎啦。腳線同埋地板之間呢，亦都高低不一啦，同埋有個比較大嘅虛位，咁都花好多時間要執嘅。喺另一邊嘅位置呢，就一個神位嚟嘅，咁都好多年嘅歷史啦。側邊嗰個木皮呢，輕輕一搣呢已經成塊咁就甩咗落嚟㗎啦。呢個神位我想保留返嘅，咁我哋打磨完之後呢，就幫佢重新上嗰個白油啦。書房書台呢邊呢，亦都要 keep 返住嘅，咁亦都一樣啦。即係邊位呢已經甩晒，咁執色。執完色之後呢，張台呢就會再重新上個光油啦，咁就做返個翻身啦。好啦，如果你屋企嗰個浴室櫃門啦，或者廁所嗰個櫃門啦，咁係呢類嘅門鉸啦，咁係斷咗嘅，有爛咗嘅，咁而你攞個門鉸去又配唔返啦，因為有啲太舊款嘅，咁就可以選擇呢一類呢不鏽鋼嘅面開孔門鉸嘅。咁呢啲呢，其實圍到都係幾蚊一隻嘅啫，咁就可以用最平嘅價錢、最簡單嘅做法呢，咁自己 DIY 都可以換到嘅。咁呢啲話明唔使開窿啦，咁其實只要呢，你度翻呢個門板個厚度呢，放翻喺呢個位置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譬如呢一塊板為例啦你當係6個 mm 先啦。咁6個 mm 呢，有牛牙呢個位置啦。咁其實呢啲咁細嘅板仔呢，2隻鉸都夠力噶啦。咁呢度就攞返6個 M 啦。咁呢邊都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度畫咗個位之後呢，就直接轉2個窿仔上去就可以㗎啦，千祈唔好轉穿喎。咁攞返一啲比較幼身啲嘅轉嘴啦。咁針咗個窿呢，塊板就冇咁容易爛嘅。如果你直接收螺絲上去呢，就會易爛啲，同埋呢個位會準少少嘅。咁呢個位係可以微調㗎啦，咁針咗上去先。咁呢個係普通 M4 嘅螺絲嚟嘅啫。先收2粒。
因為客人咧佢本身都有一啲櫃門咧，咁咪斷咗隻鉸嘅，配唔翻，咁就唔開窿。最快嘅方法咧就咁做。咁啊上咗個門上個櫃之後咧，所有位都啱晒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會收埋另外嗰兩粒螺絲。咁我習慣就會喺門板嗰度上咗先嘅。以呢隻門板個尺寸為例啦，咁我就放咗3隻鉸上去嘅。咁放完3隻鉸上去之後咧，就會安裝喺翻個門櫃度啦。喺個門櫃度就先掹咗位。掹完位咧就可以揾得一個人幫手，咁就托住嗰隻門，就上嗰3隻鉸啦。咁上完3隻鉸開關冇問題嘅，暢順嘅，就可以收翻其他嘅螺絲落去啦。另外咧就當然唔少得啦，客人佢無論係新嘅或者係舊嘅鋁架啊、層板啊、掛衣通啦，咁通通都同佢換過晒上去嘅。好啦，太古城呢個輕裝修嘅單位咧都差唔多完成㗎啦。咁啊，除咗全屋天花牆身鏟底之外咧，咁所有木器咧都會做晒翻新打磨嘅。咁啊，畫面睇到啦，呢、個木台為例啦，咁佢本身都執完色之後咧，就做咗個木器清漆。咁木門啊、門框啊、腳線咧都全部執晒。咁個顏色嗰度咧，亦都係跟翻一個通嘅。咁而家呢間房見到啦，第1層嘅水晶蠟油咧就完成㗎啦。咁跟住咧就會上第2浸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客人就因為會擺床啦，佢就話就唔需要做翻個腳線上去嘅。咁但係我哋都油翻個色啦，咁啊望埋個觀感會好睇啲啦。好啦，咁啊行翻出客廳先。咁啊，第一樣嘢想講咧，就係話鋁窗打磨嗰方面咧，其實係花咗非常之多嘅時間嘅。咁我哋所有鋁窗個窗框啊，同埋嗰啲窗花啊，全部都已經磨清晒㗎啦。好，咁就呢度都影一影啦。其實個神位咧，咁我哋都係照打磨做埋個翻新嘅。呢個係完成咗水晶蠟油嘅效果嚟嘅。而呢一邊咧就係櫥櫃門未翻新之前係呢個樣，翻新咗之後咧就出咗嚟咁嘅效果啦。咁呢度差唔多油咗成4浸㗎啦。出邊呢個位置就試波領啦，亦都修復好。咁啊，慢慢啦，行返入嗰個洗手間嗰度啦。咁洗手間見到咧，以前咧呢個位置咧就已經係爆裂晒嘅，咁就要換幾個瓦仔啦。換完之後就咁嘅樣啦。咁一啲鐵通啦、鏡櫃啦，咁啊全部幫佢換晒。咁前少少咧嗰個門框咧，亦都係翻新咗嘅。咁啊，慢慢行翻出去啦，因為私隱嘅問題咧，咁個客廳嗰度咧我就冇影到嘅，就呢度純粹影一影翻另一邊嗰個層板幫佢做埋啦。另一間房咧，啲架亦都裝好，路軌、窗簾路軌亦都搞掂晒啦。